嗱，呢個城堡，頭先呢度我又上過去啦，佢係呢一個展覽嘅，嗰啲咪嗰啲類似博物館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5層高，但你行起上嚟咧，應該如果同我哋香港嗰啲咧有8樓，哇！我諗有10樓咁高添，因為樓底係高啊。如果我屋企住10樓嚟計咧，我覺得真係高過10樓。咁而家我哋睇完咧，而家就行翻出去。影，快一點啦！吹咩？對面嗰個咧就係中世紀嗰陣時俾雷劈爛咗，就冇整翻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知都係好高嘅，就係對面呢嚿啦。